面對衝突嘅時候，其實好多時我哋都講邊個啱邊個錯。好多時我哋都話：喂，你大晒，你惡晒，你有道理，我一定要聽㗎。你唔諗下之前邊個犯錯，邊個做錯事？咁或者反過嚟講，你話會有情緒威晒咩？點解你情緒下邊我哋一定要跟你？情緒勒索、情緒威脅，都係好多時我哋面對企硬自己立場嘅地方。面對呢件事，我哋就要睇點樣向一個充滿情緒嘅人講嘢呢？理性其實唔係好得嘅。點解理性唔得啊？因為佢根本都唔能夠同你嘅理性接軌到。咁我哋點去面對佢呢？首先我要佢安定落嚟，唔好講咁多似是而非嘅道理，唔會俾佢感受到你用道理壓佢，逼佢埋牆角，要佢投降，要佢屈服。因為佢本身自覺就係個受害者。我點解要向你道理屈服？咁你呢？你犯事嘅時候，你又曾幾何時向我表達